今日再介紹大家呢一隻咧博朗高嘅一個3層多功能水槽，呢個系列叫做 Etagon 咧係一個好特別嘅顏色，呢個係咖啡色。咁我哋店入邊陳列嘅嗰個係火岩灰啦，大家睇到呢個咖啡色咧，佢係好高雅嘅，亦都有好多好細微嘅呢個質感。博朗高最大嘅特色咧就係龍頭啦，可以同個槽擴接埋一個顏色。抽拉式嘅龍頭，咁成隻水槽咧配搭埋台面嘅顏色啦，可以做到非常之高級嘅。今日我哋仲介紹一款博朗高嘅感應龍頭，我哋可以通過手揮控制佢嘅開同埋停，咁樣掃佢又開。咁甚至乎咧，我哋嘅啱可以咁樣擺埋去，咁佢就會自動出水。需要佢停嘅時候，我哋攞開，佢就會自動停。同埋咧，我哋有時需要咁沖洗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掃呢度。佢亦都係一個感應嘅位置，停咗之後，我哋再將佢卡翻嚟，一個由3個點去感應嘅龍頭，係咪好實用咧？